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今段 video 嘅新月。咁今段 video 咧把聲咧就依然係好沙啦，仲沙過 New Stuff 嗰段片啦。雖然係同一日啦，但係沙咗好多咯。咁今日就要講翻俾觀眾嘅名啦。咁我發覺咧都有423個人訂閱啦，咁都想同觀眾改翻個名嘅。咁由於我個名係有星同埋月呢個字啦，咁希望大家都會去圍繞住呢兩個字啦。咁如果你圍繞唔到呢兩個字嚟諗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諗翻其他啦，好似蕉咁樣啦，係電風扇定風扇啦，咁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諗到咧，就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嗰度講啦，唔一定要圍繞住星同埋月呢個字嘅，咁就大家自己去諗咁樣啦。因為咧我自己其實諗到兩個嘅，咁首先第一個就係小星啦，第二個係小月啦，咁但係其實咧都唔係幾好啦，即係好似講唔出，即係小星同小月，即係好似好代表唔到咯，咁所以就想叫大家去諗嘅。咁如果大家諗到咧，記住喺下面 comment 度講翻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 video 咧，就可以撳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